手做下啲家頭細務啊之類嗰啲，係咪先？啱開始咧。即係啱開始啊，佢仲係聽嘅，但係咧佢搞衞生，你知唔知佢幾抵死啊？小婉姐姐，你知唔知佢幾抵死啊？佢搞衞生，你知唔知佢搞邊度啊？點啫？佢搞二樓喎，因為佢住二樓噶嘛，只係搞二樓喎。一棟樓有3層，佢只係搞二樓。一樓係咧係我爸阿媽住，3樓咧係我住同埋個女住。佢兩公婆咧就住2樓，佢淨係搞二樓喎。你話死唔死啊？咁你想佢搞埋你3樓啊？咁佢既然都搞得衞生啦，係咪應該成棟樓都搞埋佢先？係咪先？要上班嘅屌你！阿姐姐，你嘅手係咪殘㗎？佢係咪好自私啊？你手係咪殘㗎，姐姐？咁你有冇去搞啊？你自己都可以搞㗎。你殘㗎嘛隻手？咁你搞開衞生係咪？你應該從3樓一直咁搞去到1樓，係咪先？按順序搞，或者從1樓一直搞上到3樓。因為我阿媽搞衞生咧，佢就係成棟樓都搞晒嘅。但係佢咧嗰個衰婆，佢只係搞佢自己嗰層嘅喎，佢自己住嗰層嘅喎。咁你衰婆咧，你聽我講，又唔係我3樓唔好搞落嚟舉手住，唔好舉手住。我同你哋講，阿姐姐，如果你樣樣都會管齊嘅話咧，我估計你細佬都會家破人亡，因為你嘅道理。唔係啊，俾我講多句。嗱，咁樣咧，你係咪諗住繼續喺度住落去啊？你幫你細佬揾定個老婆啊？啊，唔係話二玲娶多唔係我準備多一份彩禮啊！啊唔，係咁啊，二玲，阿姐姐，唔好係啊你姐姐你弟婦應該咧搞衞生嗰時係啱，應該由3樓搞落地下，所以你細佬同你弟婦搞衞生嗰時應該要幫你搞埋衞生。明唔明啊？小咩啊？小既姐姐啊，然都搞開，我啱啱介紹咗你傾下一齊偈啊！搞埋佢係咪先？點解要咁計較？點解要咁自私？一家人好似你計較喎。你冇覺得咪就係計較佢好自私？好其實講嚟講去係你計較啊！弟婦你小姐姐啱。啊，你講啊，你講。出聲啦，我講2句話嚇。啊，你講。以後咧，小姐姐啊，有啲人咧即係講佢冇見得人家好，而仲有句話就叫好你不是夫妻過生咧。以後做乜嘢？佢翻到自己嘅家庭，你搞得更特事啫。你問佢先知㗎。喂，我覺得你講嘅更加係匪我唔係真講你啊，我同小賢姐姐傾偈啫。我覺得你冇嘢做，你講嘅真係。對號入座吧？你咪對號入座啊！嚟講啦，唔好嗌交嚇，我哋平常咁講嘢好唔好？喂，佢當我阿媽阿四咁使喎，我肯定睇唔過眼㗎，係咪先？嗰個係我自己老母，佢係嫁入嚟嘅，可能佢唔當佢自己係，即係當我阿媽係佢嘅阿媽，咁佢係我阿媽，我肯定要幫住佢阿媽㗎。阿姐姐，如果佢當你阿媽係阿媽咧，佢根本乜嘢都唔使做。姐姐啊，我有個問題想問下你啊，嗱，你哋唔好出聲字。你係咪下邊痕啫？有冇人做阿女嘅？有冇人做阿女嘅？我想問下你，你翻到去屋企，你使唔使做好多嘢嘅？我媽乜都唔使俾我做，我媽話。我乜嘢都唔使我啲仔女做，唔使嗱，我啲新抱仔你知唔知我做，媽點教我㗎？我自己做晒。女仔啊，唔好學識咁多嘢，如果咪以後結咗婚好辛苦。我媽咁教我。我嘅唔係喎，我女咁樣教我㗎。福人哋啊，靚仔。我女就咁話我自己媽咪，佢話我識做嘢咧，到時我揾到男朋友咧，你都話佢知我唔識做嘢嘅，乜嘢都係我媽做晒嘅，所以我又唔識煮飯，又唔識洗衫，又唔識搞衞生，乜嘢都唔識。你哋就喺度吹得啦，你喺度吹得啦，我同你講，揾錢真係㗎得㗎啦，一個二個講話都唔使力嘅，真係。你講話死力啊？你去人家屋企做人新抱，你唔使做？哇！你咁樣講假，我發覺你哋啲後生仔講嘢都唔使力嘅，真係嘅。你就發瘟咧，你都唔你都講嘢唔使講嘢唔經過唔使過下濾嘅。唉，嗱，你可以睇下評論區啊。新抱嘅你就發有瘟。邊個做人新抱唔使做嘢嘅？咁呢做咁呢個假三次。公平嗰個人先，公平嗰人話我今日咁斯文，我唔係斯文，我係喉嚨痛啫。你可以睇下評論區。你咁乜嘢？你做得更好，你又多你咪啫，1、2、3啫，換了再換嘅，真係冇。你睇下人哋使唔使做啊嗱？你自己睇睇啊嗱，你自己睇睇啊嗱，你自己睇睇啊嗱。冇可能做人新抱唔使做嘅，我同你。唔係啊，佢唔係有個點解做人女咁樣，新抱要做一以後個翻工噶嘛？唔係啊，好似嗰啲咁嘅思家想用噶嘛？唔停，好似嗰啲咁嘅思想，佢咪有個女，以後個女嫁慘咯。咁你個女你會唔會教到佢咁樣啊？樣樣做晒啊？
咁你去做得人家新抱，你肯定要去孝敬你個公婆，照顧即係孝敬你公婆屋企啲人啊，大姑細姑啊，或者講係啲拉叔，肯定要嘅我一家人，頂唔係咪先？順啦我。唔係啊，好老實咁講啊，真係嫁過去仲要喺晒冚家面色嫁嚟你好啊，薛群做乜嘢啊？。你哋一個二個，我同你講，你哋呢個人分唔怪得你哋三次婚啦，抵你離婚嘅。阿雪群你咪連錯咪啊雪群抵個我都命要。話，喂，你哋講嘢冇咁難聽喎。係等有冇人我做啊嚟你哋咩？講嚟講嗰啲你講啦，一日有人發瘟啦，就等一日就嗌人哋乜嘢啦，乜嘢都係你你不如咁講晒嘅。點啊？咁而家點樣啊？你教育得佢好唔好啊？佢聽唔聽你啊？嗱，上幾咧咪就同佢咯，同即係話，即係同我細佬個老婆咧喺度，即係傾緊，即係同佢講翻，即係話講作為人新抱咧，即係一家大細個起居啊、飲食啊，即係多啲去俾心機去照顧，即係屋企啲家頭細務咧幫手做一做，係咪先？即係當時咧，我阿媽咧可能咧就。即係有啲，即係講下大聲咗，可能啲氣咧就上咗嚟，係咪先？就同佢咧，即係發生咗嗰啲肢體啊，個拉扯啊，即係我相信我阿媽係冇心嘅。我同你講，小婉姐姐，因為我阿肯定整親人哋媽知道咧，我阿媽我相信佢係冇心嘅，真係㗎。但係你知唔知啊？佢竟然啊推翻我阿媽喎！哦，咁你阿媽而家冇事嘛？即係冇嘢，但係咧當時咧，我同你講啦，我做女嘅喺旁邊睇到我自己阿媽俾人家咁蝦法，係咪先？我肯定睇唔過眼㗎，係咪先？嗯換轉係你睇唔睇得過眼先？自己阿媽俾人家咁蝦法，嗯。咁我咪反轉手，即係推咗佢一下咯。其實我都係冇心㗎，我同你講。冇心你有意啩？有意嘅冇心。係冇心嘅有意嘅。你你收聲啊！你呢個嘢你收聲啊！你都唔好知得乜柒嘢。你識得乜講埋嘢啊？先啊，閪事啊！我你講。我講。當時咧，我你俾錢我俾錢，可能即係我屌柒你啊！你有素質啲。你講。所以當時我咧我就即係睇唔過眼啦，係咪先？我就反推咗佢，即係佢互相推嗰時，可能咧我就力大咗少少，就拎佢推咗落樓梯。唉，陰公啊，幾折墮你！都係你唔好啦，翻去搞事搞聽完先啦，哎呀，都唔關你事嘅。我同小婉姐姐講話，你講。我俾錢你上嚟嘅，你有你講我有我講，關你閪事啊！講。我使兩蚊，屌你老味！其實咧，即係冇有咁大件事嘅咋，小婉姐姐，我真係同你講啊，即係就係跌咗個幾級樓梯，但係佢當時咧就哇搞到鬼死咁大陣仗，又話肚痛啦，又話要 call 白車去醫院啦，係咪先？當時咧。流產。我阿爸咧就睇到我哋喺度即係拆天咁炒起身係咪咯？佢又喺度喊苦喊忽，又話呢度痛，肚又痛咩咯，就咪嘥咗幾百蚊，叫咗白車送咗佢去咗醫院咯。個幾百蚊又問你俾嘅，即係嘥錢咋，我同你講，因為又問你話咁你唔推人哋咪唔使嘥錢咯？你推人做乜鬼啫你又？因為去咗醫院咧，醫生都話冇咩大件事㗎，就係即係有咗，亦都冇有咩嘅流產嗰啲跡哇！象出嚟你嘅。陰公啊！你知道啊？人哋個大肚因為你點解失時點一而再再而三啫？係啊，真係死。因為啊，你更失時點嘅一而再再而三啫？你講下先啦。係啊，我冇想同你講啊，小姐姐，我同你講先嚇，講埋先，係即係黐咗線嘅呢啲人，即係一個二個真係。你唔黐線你？最多正常嘅你。你知嘛？佢其實真係好細一件事嘅，真係㗎，真係好細嘅。佢根本冇嘢，佢自己係攞嚟做大概。仲抵死嘅就係啊，佢仲將呢件事話咗俾我細佬知啊！你知唔知啊？誒應該。哇！我細佬啊，七第二日就講咗咁樣啊！你都離三次，你冇使搞晒你細佬頭家㗎啦。因為佢同佢講咗呢件事，我估計佢係又添咗油又加咗醋去講埋㗎啦，真係㗎，呢個衰婆真係。啊！跟住咁細件事係咪先？佢根本都冇嘢嘅，作咁多嘢出嚟搞。啊！搞到我細佬啊，第二日啊，即刻就趕咗翻屋企啊！你知仲過分係你知？你當時發揮下。過分嘅係咩啊？唔係，我覺得應該個細佬趕咗佢出去。係啊，你知唔知我細佬抵死！我細佬呢條閪仔真係冇底幫㗎，我同你講真係㗎。即係一世人兩姐弟係咪先？佢咁樣對我，居然要掟我出去喎，要我即刻搬出去。有嘢。咁點啊？
佢仲鬧咗我媽，因為呢件事啊，我細佬仲鬧咗我媽。你話佢小姐姐，你話佢係咩事係咪先？依家又唔係死人，又唔係冧樓，喂冇嘢嘅喎，根本由頭到尾都冇嘢嘅喎，係嗰個衰婆自己即係搞大呢件事。啊，我都搞大呢件事趕你走啊！喺度博同情嘅喎，喂，你話佢係咪好過分先？依家咁樣，點過分呢？我問你點過分呢？人哋大肚你都推人哋，你仲喺度過分話人哋過分啊？咁你呢？咁你搬咗未啊？你搬咗未啊？未有啊！呢間屋係我媽，係我老豆老母起噶嘛，佢憑乜嘢掟我扯係咪先？我都咁有你爸媽咩態度而再家？講，我依家我都離咗婚，暫時未揾到地方住，我仲帶住個女，我依家就係覺得即係好嬲咯，我細佬咯，係咪先？唉，我一世人樣嘢我唔兩姐弟，我都係為咗佢好啊嘛，係咪？即係為咗呢頭家好嘅。但係佢依家就竟然因為呢啲咁少嘅事，要將我趕出去。小姐姐你就同我講，我應該點算啊？喂，你點解你女跟你唔跟你前夫嗱，我同你講下，我同你講，你不如咁樣啦，你搬出去啦。好，大家唔好嘈。你唔好爆粗啊！唔好嘈。你啊，整乜最好聲啊，整乜係，唔好最嘈，唔好嘈。嗱，一咪，嗱，唔好嘈。我問你幾個問題。你細佬結婚幾年？我點解又同你講啫？你都唔知㗎，等一日咁你話啫，你未嚟之前，人哋家和萬事興啦，你嚟到雞犬不寧啦，就咁簡單啦。搞到雞犬不寧嗰個唔係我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嗰個衰女人佢自己因啲事佢作大咗出去咋。追其實好得過你，少一件事，根搞本就冇事三次，你係咪想個嘅。細佬離婚？而家準備第四次嘛？忍緊，只不過我依家搬你咗翻嚟，翻我家煮十幾日，有冇俾過我先至想同家佢用？有冇搞過衞生？啊！唔好成日講你阿媽，你都話你阿媽老，點解你見到你阿媽做你唔做？你要知我唔幫我媽做咧，幫成係咪先？晚做啊咁佢做人新抱係咪都要幫手做㗎？係咪先？你知條鐵啊？使鬼你溝通係一家人一家事，嗰頭家係咪你嘅？你冇家㗎你啊！你瞓街邊啱㗎，抵你細佬管你出去嘅。我男人點解佢冇屋住啊？佢個女跟住佢唔跟佢前夫啊？係咪個女唔係佢前夫生嘅？點解你唔檢討自己？隔三次都俾人喂，你管失去，真係冇食生菜喎，炒到乜都整冇褲乜喎？着嘅。我真係告你誹謗㗎呢個嘢。你咪告一告啊！告咯，我叫你有銀紙告咩？你有錢咩？嚟，平靜少少，我哋講嘢。我食飯你都冇錢俾你細佬，嗱，講真做咩話嘅，晒嘢？你可以寄人籬下。你知唔知道咩叫寄人籬下？係嚼嚼釘。喂，呢個連你細佬管你出去係我老豆老母個屋企嘅喎，我都有份。你老豆屬於寄人籬下，係咪先？你見到你老豆做嘢，點解你唔做嘢？成日話你老豆老你老有咩母問題啊？因為你個女啊嫁咗點解你唔做嘢？我問係咪你，你先都？話你阿媽搞衞生，點解你唔做？我哋可唔可以平你係咪靜少少？跛嘅？你係咪殘疾嘅？可唔可以平靜少少去講嘢？你點知我唔會做咧？我只係覺得佢做人新抱，佢做人新抱，係咪應該多啲會體你話你阿諒？媽做啊，咁咪係咪你做？不如咁樣啦你話你阿媽做係咪你有冇做啊？你翻嚟咁多日有點冇俾解叫個大分錢？肚婆由3樓有冇搞衞買過手？生搞到1樓咧？不如咁樣搞啦，衞生要搞埋你，人哋洗衫使唔使幫你洗埋啊？嗱，不如咁樣講啦，姐姐，醜到冇褲着嘅，姐姐離婚你唔你幾次？你唔嚟人哋嘅家庭，不如咁樣啦，不如我哋冷靜啲好冇，Sam 哥，多謝 Vivian 啊，多謝 Vivian 啊，不如咁樣，費我1蚊雞。不如咁樣你知唔知依家揾錢好艱難㗎？多謝 Vivian 又嘥咗我1蚊雞，你就死人錢苦啊！嚟，不如咁樣，阿姐姐，哦，你講，你想唔想小姐姐你想唔想你細佬投家產？一句話，肯定唔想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唔想投家產唔想嘅，搬出去瞓，你就出街瞓。點解啊，小姐姐？我都係為咗佢因為哋好，係咪你自己先？攞嚟嘅衰啊！嗱，第一你要知道，你行到過去呢頭家係邊個嘅？我問你，咁我阿爸阿媽都有份，係咪先？你阿爸阿媽咁佢哋成咗家，係咪以你細佬為先，以你弟婦為先？係。咁咪係咪你係客人，佢係主人？雖然你哋係一家人都要分主次，因為呢頭家佢係大家，佢係主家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行到過去呢，你阿媽都忍得落手，你忍唔到落手嘅，只能走。
我就係驚我阿媽長期咁要忍落去啊，谷出一身病咋，小婉姐姐。咁你驚嘅，你可以咁樣做。字嚟啊！咁巴嗱，不如咁樣啊，Sam 哥唔好出聲字。作為一個女人，Sam 哥你男人，你唔好出聲字。我問你，如果你驚嘅，你可以咁樣做，你可以幫你阿媽，反正你暫時冇嘢做，你幫你阿媽做家務，咁你阿媽唔係唔會咁辛苦咯。大家要手撐腳撐啊，冇識得做啊！小婉姐姐，如果我全部都幫晒佢做嘅話，咁佢咪仲加養成咗佢嗰種咁懶。你唔好理，係咪先？咁你細佬都冇意見，點解你咁多意見呢？個人世界係你細佬，唔係你啊嘛。你以後仲要嫁噶嘛？睇得出仲要嫁都緊要㗎，你想唔想嫁人先啊？嫁都冇用啦。你哋冇出聲字，你想唔想嫁人先？冇人要㗎如果有啱合適嘅話，肯定想嘅係咪先？邊個想冇？識哥，鬼草你嘅。唔好害，你唔好害男同胞啊！哇！如果你哋再亂咁講，我真係告你哋㗎！我同你講下。你有錢報咩？告我啊！嚟，冇錯冇你有錢請律錯，師咩？話解決問題。嚟，不如咁樣，咁我係嗱，一個好咁誠懇嘅問題。嗱，直播間有冇人咧願意娶佢翻去做牛？你有素質啲做馬，做死佢！石仔強，你真係要講話要負責任嘅係咪先？我石仔嚟過，強都唔知我嚟過就要唔要係我個錯嘅咩？你了解咩？唔係啊，你你話嫁咗一定要做家務啊嘛，做依樣做嗰樣啊嘛，咪要你做咯。整個直播間成萬人，你睇下旁立睇有邊個同你啫？有邊個啊？做死佢，做牛做馬要佢。你唔嚟啊！你細佬屋企家和萬事興啊！你一嚟到啊，搞到嘈冤巴閉啊！你真係，你唔死冇用啦！嚟死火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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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個今次細佬都管你出去啊！你可惜唔得啊！你等下封號啊！我要 cut 下聲嗰度啊，因為呢句佢話連大肚封號。婆都唔放過，而家真係，連大肚婆都要由3樓搞衞生搞到1樓啫，黐撚線。仲要推人哋落樓梯啊！你講陰公。小婉姐姐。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咁樣做呢，你阿媽以後更加難做，因為10年看婆，10年看媳，你以後仲要嫁人嘅，咁以後你阿媽要同邊個相處啊？係咪要同個新抱處啊？係啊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咁你阿媽今次如果佢叫你走，你阿媽有冇出聲啊？我媽邊度敢出聲啊？我咁既然係咁樣嘅，係咪？咁既然係咁樣嘅，你阿媽都願意包容佢，點解你就唔願意呢？既然搞到而家咁樣啦，你不如咁樣啦，你喳喳臨揾份嘢去做啦。你個女嘅可以死以借以放喺呢度養住先，走出去揾份嘢做。叫你女跟翻你前夫啊，翻你前夫屋企啦。如果起碼可以要屋企住佢哋做一跟前夫，咁多個老公都唔知邊個嘅個女。你個女係第幾個老公㗎？第八個個，第二嗰個嘅。第八個哦，唔個。怪得啦，唔怪得啦，係跟翻佢第二嗰個老公嘅。咁你咁樣冇啦加。3，佢揀第二個老公啊。咁佢有3個老公啊嘛，嗱咁你第2個老公嘅，咁你分開，我唔問你呢啲嘢咧，因為每個人都有每個人嘅苦處，係咪？我唔經你苦，我即係我莫經他人，未知他人苦咧，我就未經你嘅苦咧，我就唔勸你啲乜嘢，我亦都唔追問你曾經點解會嫁過3次。好。喂，但係你而家要做嘅係乜嘢咧？走去揾份工。走去揾份工，唔好行去同你弟婦嘈啦，亦都唔好行去咧要求你個細佬點樣啦，因為佢第一佢有咗 BB，你阿媽肯定好緊張嘅。第二，如果呢頭家散咗嘅，你阿媽肯定會怨你嘅。好。咁小婉姐姐啊，佢依家咧要我即係搬出去，但係我下星期唔搬，佢就將我呢啲嘢掉出去，咁我應該點啊？咁你就只能夠搬出去。個細路仔咧可以耐唔耐帶喺呢度養，但係咧要搬出去。點啊？冇錢租屋啊？唔好叫小袁借喎。冇錢租屋嘅，你可以問下你媽媽可唔可以幫，或者你以前各個前夫可唔可以湊啲出嚟？唔係問下小袁借，唔好叫小袁借啊！問下小袁呢度借錢啊！呢個開玩笑嘅啫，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，姐姐？聽到。你要嘅就係咁樣去做，走出去啦。個女可以暫時托下，然之後你同人哋道個歉，你話俾人知你錯啦。如果你話我真係道唔落口嘅，咁你就先出咗去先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呢頭家散啦。咁如果你如果你細佬同埋咧。你嗰個邊個呢？你嗰個弟婦走咗出去嘅，唔理你老母嘅同埋你老豆嘅，你老豆老母個心亦都唔好過嘅，講真嘅。
我都唔想睇到咁樣噶，係咪先？係我哋快啲搬走啦！你喺度緊搬出去啦，姐姐不如搬出去啦。乜鬼啊你？嗱嗱臨揾份咧係有宿舍住嘅地方，如果你冇暫時冇咁嘅經濟嘅，好唔好？好。咁咪咯，仲話告人你哋。仲有咧揾唔到錢嘅咩？仲有一個問題啊，姐姐啊，我哋咧，我哋咧。我哋第一咧，我哋你都知道咧，外嫁女係咪唔好咧管咁多，即係唔好管咁闊，明唔明啊？我相信咧，你會揾到呢一個咧屬於你自己嘅人生嘅，你可以4嫁嘅，真係嘅。有第4嫁、第5嫁嘅，即係其實我自己做咁多嘢咧，我即係肉赤我自己阿媽。我明白，你係為咗你自己嘅媽媽。長嘅，嫁多幾次啊？因為媽媽咧。因為媽媽養咗你咁多年，係咪先？你係心痛佢係應該嘅。係啊。媽媽養咗你係心痛佢係應該嘅，但係你如果你想緩解你媽媽嘅而家呢種情況嘅，你俾心機揾錢，揾咗錢之後咯，見媽媽辛苦，你咪打啲錢過去俾佢請保姆咯，係咪啊？佢辛苦佢咪請佢旅遊咯，有錢使得乜嘢推磨啊？而家係窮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想改變你媽媽呢個狀態呢，你就將自己變得富裕啲。你將你自己修心養性。你今年幾大啊，姐姐？我今年30幾歲啊。哦，30幾歲。嗱，好好地保養下你自己，以後嫁一個好好嘅就算我做唔到有錢人都好，我努力成為一個有錢人。唔得嘅咪嫁個咯，嫁嘉誠啊，嫁鴻琛啊咁樣。即係類似咁樣，鴻琛都死啦！你嫁鬼？明唔明？我依家即係最主要，即係揾份嘢做咯，即係搬出去先。係冇錯，然之後咧提升你自己嘅人格魅力，然之後咧做一個咧人見人愛、車見車載，棺材見都打開過。保時捷見到都打開過嗱，我勸你嘅，一句知性少女啊！我勸你一句啦，你唔好好似成個潑婦咁啊！真係冇人要㗎，收啲把口啦，真㗎。係咯。嗱，你哋講嘢咧，你要講好聽啲。其實咧，我哋講嘢可以句句都鬧人鬧到咧鬼咁。唔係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都係，你同佢講嘢講得好聽啲，特別二玲啊，你講嘢要講得好聽啲，咁咧佢會順耳啲。我已經覺得好好聽，我冇爆粗㗎啦。係今晚二玲好斯文㗎。哇，喉嚨痛啫。好啦，好多謝小婉姐姐哈，你個提醒。其實你應該要多謝嗱，其實咧你應該多謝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嘅，佢係喺度敲醒你嘅啫，因為佢哋係旁人，佢對你係冇惡意嘅，點解咧？中意壓耳嗬，係咪？點解冇惡意咧？係因為黨參咧，聽後日先至有得買啊！因為佢哋都係旁人，人哋都旁人都咁樣睇你，你睇下你自己嘅素質去到邊度？好啦，我知道噶啦，多謝晒嚇小婉姐姐哈。嗱，咁得閒上過嚟，得閒上過嚟。我希望我下次見到你咧，你已經係第4嫁啦，明唔明啊？希望啦。仲要冇成日掛住鬧人喎。係，祝你咧有個美滿嘅人生。好啊，多謝嚇小婉姐姐，即係多謝你。收把口喎，好難睇呢扎㗎。好嘅，拜拜。拜拜。嗱，送首歌俾你聽下，好唔好？好。有咩好歌聽咧？真係。